DJI 最出名嘅咧就係佢嘅航拍機啦，咁佢最近就出咗部 Avata 360啦。但係其實最近呢幾年咧，佢哋嘅 Roland Gimbal 咧，同埋佢嗰啲細嘅 Osmo 相機咧，都做得好成功，好受歡迎。DJI 基本上就將佢呢兩方面嘅技術咧就合埋一齊，就出咗佢哋個 Osmo Pocket 系列嘅相機。我自己咧喺第一代 Osmo Pocket 出嗰陣時咧已經買咗啦，因為就好中意佢呢個 idea 啦，將一部好細嘅相機可以有內置 Gimbal， 而且咧部相機真係可以擺落個褲袋。但係咧真係令到呢個系列爆紅咧，其實要等到部 Pocket 3。咁多年嚟，其實好多間相機公司咧都想整一部完美嘅拍 vlog 啊，或者係旅行用嘅相機。但係咧，好似咧，我成日都講啦，其實每一件產品咧設計嗰陣時咧，都一定有唔同程度嘅取捨，基本上咧就冇乜可能做到完美嘅。但係咧，部 Pocket 3咧就細細部，但係咧就有個1寸嘅 sensor 啦，內置 Gimbal 啦，同埋佢個界面咧都非常之易用，所以咧合埋一齊咧就變做一部非常之容易攜帶啦。任何人都可以識得點用，而且基本上差唔多任何嘅情況之下咧，你拍片嘅畫質咧都係唔錯，絕對交到貨。所以咧，其實部 Pocket 3咧，佢並冇話喺任何一方面咧係非常之強，只不過咧可以話整體上嚟講咧係每一方面都夠用。咁夠用呢個字咧，聽落去咧可能有啲負面啦。但係當一樣產品幾乎每一方面都係夠用嘅話咧，加起上嚟咧就唔止係夠用，會變得好強。因為通常其他產品咧，通常都會有一啲比較嚴重嘅缺點，而 Pocket 3咧，因為冇乜比較明顯嘅缺點咧，所以咧呢個就係點解當 Pocket 3出咗之後咧，差唔多可以話係完全壟斷咗拍 vlog 啊，或者係旅行嗰陣時拍片相機嘅市場。咁而家過咗幾年之後咧，就有一部新嘅後繼機啦。咁呢部咧就係 Osmo Pocket 4。咁其實咧，我差唔多係年頭開始咧已經開始測試呢部機噶啦。咁我就帶佢去過幾次旅行啦，同埋喺我自己個 channel 嗰度咧都拍咗幾條片，都係用呢部機嘅。而且咧，我經常帶呢部機咧拍一啲自己嘅 BTS 啊，或者叫做幕後嘅影片啦。所以咧呢條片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實際上用呢部機嘅體驗啦，同你講下究竟有乜嘢新嘅功能、新嘅改變啦，同埋咧睇下呢部 Pocket 4咧有冇好似之前 Pocket 3咁，係每一方面都夠用而冇乜大嘅缺點啦。第一眼睇落去咧，部 Pocket 4同埋部 Pocket 3咧差唔多係一模一樣樣嘅。咁睇真啲啦，就會睇到旁邊就印咗 Pocket 4個字啦，同埋咧 Pocket 4嘅顏色咧就淺咗少少啦，機身咧都高咗少少嘅。咁我諗係因為佢個內置電池咧已經加到1545個 mAh。咁側邊咧個 micro SD 卡嗰個槽咧就多咗個冚啦，理論上咧就會防水防塵好少少啦。咁另外一個改變咧就係插卡嗰陣時咧，嗰個方向咧就會反轉咗嘅。Pocket 3插卡嗰陣時咧，個卡嘅面咧就會背住你嘅。咁而家個 Pocket 4咧就係卡個面咧就對住你嘅。咁即係話咧，同 Pocket 3比上咧個方向就調轉咗嘅。所以你之前若果用開個 Pocket 3嗰陣時咧，你一開始用呢部新機咧，咁你就可能會發覺點解插卡插嚟插去咧都插唔入嘅。咁呢個 Osmo Pocket 系列最成功嘅地方咧，就梗係喺佢個機頂上面嗰個 Gimbal 同埋相機啦。咁 Gimbal 就可以幫你穩定畫面啦，所以無論你係企喺度啦、行啦或者係跑咧，拍出嚟條片咧都會好順嘅。咁我今年2月嗰陣時咧，就去咗紐西蘭嘅南島 Queenstown 啦，去嗰度旅行同埋拍啲片嘅。咁去嗰度個山頂嗰陣時咧，我就用咗嗰個 body mount 咧，就將部 Pocket 4咧就綁喺個身上邊啦，就去玩個 Luge 啦。咁基本上咧就好似一個真人版嘅落山 Mario Kart。咁嗰條路同埋個 Luge 咧，其實都幾震下嘅。但係拍出嚟嘅片咧，非常之穩同埋好順嘅。個 Gimbal 咧其實唔止淨係用嚟做防震嘅，亦都可以用嚟做物件嘅追蹤 Active Track。Active Track 呢個功能咧就唔係新嘅，不過呢次咧個 Active Track 咧就升級到 7.0。我咧就覺得呢個新版嘅表現咧就非常之好啦，可以用佢嚟追人啊、物件啊、車啊，基本上乜都得。
而且咧，就算你用埋呢個新嘅4倍 zoom 嘅功能咧，亦都可以正常追蹤嘅。咁我自己平時咧，主要用呢個 Active Track 咧，就係追住自己嘅。尤其是當我自己一個人拍片嗰陣時咧，或者拍一啲幕後嘅片段咧，咁我就可以好簡單咁用部 Pocket 4咧就拍翻自己。咁個效果咧都非常之唔錯嘅。It's pretty solid. It tracked back. There were so many people behind you as well, and it was all good. Yeah. Alright, cool. I wonder if Oh, it still tracks me. it's still going. If someone walks in front of you, do you want to try? Yeah. If I- Okay, I'm good. So you're gonna. So I walk. Sorry, this walk. This way. Oh, Yeah, it still tracks me. it's tracking you. Yeah, so it's good. Solid. Alright, you're doing a good job. DJI. 咁唯一一樣嘢比較要注意嘅咧，就係個 gimbal 咧同部 Pocket 3一樣咧，就有個限制嘅。咁譬如話你向左向右個 pan 啦，加起上嚟咧大概只可以轉到300度左右，而且咧個左右係唔對稱嘅。所以咧，若果你要追蹤嗰個主體個移動範圍係太大嘅話咧，有機會咧個 gimbal 咧就會轉到極限咧，跟住就追唔到噶啦。咁我相機個 sensor 咧就同 Pocket 3係一樣，依然係1寸啦。但係咧呢次係一個新嘅 sensor。咁 DJI 話咧個動態範圍咧最高可以做到14個 stops， 而且咧拍片個 frame rate 咧可以更高啦，而影相嗰陣時咧有更高嘅解像度。我之後咧會同大家做一個比較詳細啲嘅分析。個鏡頭咧就係等效20mm 啦。光圈就係 F2 啦，而最近嘅對焦距離咧就係0.2米。咁基本上呢啲數據咧就同部 Pocket 3係一模一樣嘅，所以咧我估個鏡頭咧其實同 Pocket 3係一樣嘅。Focus Breathing 呼吸效應咧依然係幾明顯下嘅，但係咧你可以開咗個 Focus Breathing 嘅補償啦，咁就會比較冇咁明顯。不過咧缺點就係個畫面咧就會窄翻少少啦。Gimbal 後邊咧就多咗個新嘅電子接點啦，咁可以咧就用新嘅磁吸補光燈。呢個咧係一個全新嘅配件，咁直接用個 Pocket 4嚟到供電，咁你就唔使另外分開叉電。咁其實 Pocket 4夜晚拍片咧個效果都唔錯嘅，不過咧用個補光燈咧咁就可以幫你塊面打啲光啦，咁令到你塊面就好睇啲啦。而且個燈咧係有3個唔同嘅強度可以選擇，而另外咧亦都有3個唔同嘅色溫可以選擇。咁所以咧你拍片嗰陣時咧就可以揀翻個最適合嘅設定啦，令到你拍出嚟嘅片咧睇出嚟最自然。咁喺機身中間啦，就有個可以旋轉嘅2寸 mon 啦，呢個就同 Pocket 3一樣啦。不過當你轉咗個 mon 之後咧，就會見到下邊咧就多咗2粒掣。咁左邊個粒掣咧就係用嚟校個 zoom 啦，撳一下就可以去到2倍 zoom 啦，撳2下咧就可以去到4倍 zoom。咁 Pocket 4咧依然係冇呢個光學嘅變焦，咁所以咧呢個2倍同埋4倍 zoom 咧完全係數碼嘅變焦。你影2倍 zoom 咧個畫質其實都冇乜太大分別，冇乜損失嘅。影4倍 zoom 咧就會差少少啦，不過我覺得都 OK， 都夠用嘅。有呢個2倍同埋4倍嘅 zoom 咧，拍片咧就多好多彈性啦。咁右邊嗰粒掣咧，撳一下個掣咧就係 Quick Capture， 撳2下咧就係 Recenter 個 Gimbal， 咁撳3下咧就係鎖實 Gimbal 嗰個方向。咁呢樣嘢咧我就覺得非常之好用啦，因為之前 Pocket 3咧，你若果想鎖住 Gimbal 個方向嘅話咧，你要長撳住個 joystick。若果你條片拍得長嘅話咧，你要長撳 joystick 咧都幾辛苦同埋幾難下㗎。而右邊呢粒掣咧，你亦都可以自訂功能嘅，只要你長撳之後咧，就有個 menu 俾你設定㗎。我自己咧就幾中意呢2個新嘅隱藏掣啦，就覺得呢個設計都幾聰明下，因為咧佢可以加咗新嘅功能，但係咧冇令到部相機變大或者咧睇落去好複雜。唯一一個問題咧就係若果你將個 mon 咧打翻直嗰陣時咧，嗰2個掣咧就會被遮住咗啦。
咁個 mon 下邊咧就有個 joystick 同埋錄影嘅掣啦，同之前 Pocket 3一樣啦。不過咧呢個 joystick 咧而家就係一個 5D analog 嘅 joystick。咁嘅意思咧，即係話你可以控制推 joystick 幾多，而控制 gimbal 嘅速度。不過咧，因為呢粒 joystick 咧都幾細粒下，你要控制得好好咧，需要一啲時間嚟到習慣下。咁一開始咧，我覺得多咗呢兩粒掣同埋個 analog joystick 咧，其實就冇乜大分別嘅。不過當我轉翻用部 Pocket 3嗰陣時咧，咁就發覺呢啲新嘅設計咧，其實真係令到部 Pocket 4咧係好用好多嘅。咁另外一個新嘅功能咧，就係部機有內置嘅記憶體啦，就107個 GB。咁我自己咧，其實都唔知試過幾多次啦，出去拍片咧，出到去嗰陣時咧，先發覺自己唔記得帶 memory card，咁去到嗰度咧就真係唔知點算啦。咁所以咧，而家呢部機有內置記憶體咧，就完全冇呢個問題。內置嘅 memory 咧係足夠你拍差唔多5個鐘嘅 4K 30格，無論你係拍 10bit 嘅 standard profile 或者係 D-Log 啦。如果你拍 4K 60格咧，你就可以拍到3個鐘頭51分鐘；而若果拍60格嘅 Full HD 咧，你又可以拍超過8個鐘頭。而我自己咧，其實而家用 Pocket 4咧，就直接用呢個內置記憶體就算啦。咁翻到屋企咧，就直接用 USB 線咧，就傳翻啲相同埋片咧去翻我部電腦度。咁講到個 USB 啦，咁呢次咧就升級到 USB 咧係3.1，咁個速度咧就可以達到800個 megabyte per second。咁我自己就冇話真係測試下去唔去到呢個速度啦，但係感覺上咧個速度咧就真係快咗好多。而若果你係用 WiFi 傳啲片或者啲相去到你部手機嘅話咧，個速度咧亦都有提升嘅，因為呢部機咧而家就用咗 WiFi 6。咁所以整體嚟講啦，若果你之前係用過部 Pocket 3嘅話咧，呢次拎起部 Pocket 4咧，你感覺上係差唔多完全一樣，可以即刻拍片影相冇問題。但係咧嗰幾樣新嘅改進咧，會令到呢部機咧係更加好用易用嘅。咁老實講啦，一開始 DJI 同我講話有部新嘅 Pocket 4嗰陣時咧，我就希望會有啲比較大嘅機身設計改變啦。但係反過嚟講啦，因為呢部新機嘅機身同埋個鏡頭嘅設計咧，同之前係差唔多，所以咧其實有一個好大嘅好處，咁就係幾乎所有 Pocket 3嘅配件咧都可以喺呢部新機度用翻。咁所有嘅 filter 啦，包括嗰個廣角鏡啦、個手柄啦、DJI 嘅 Mic 2啦、Mic Mini 啦，同埋一啲唔同嘅 third party 嘅配件咧，我都用過係冇問題嘅。咁所以你若果已經有部 Pocket 3同埋一紮配件嘅話咧，咁呢次若果你想 upgrade 咧，咁你就可以買嗰個最簡單最平嘅 Standard Combo 啦，就可以用翻你之前 Pocket 3嘅配件。若果你冇 Pocket 3，咁我就會介紹你呢次買嘅話咧，就買嗰個 Creator Combo， 因為個 Creator Combo 咧已經包括咗大部分你平時會用嘅配件啦，而且包括埋個新嘅 DJI Mic 3。咁同 Pocket 3嘅 Creator Combo 比較啦，個 Pocket 4咧就多咗呢個磁吸嘅補光燈啦，同埋就多咗一個袋，但係咧就冇咗之前嗰代嘅硬嘅保護殼啦，同埋冇咗嗰個電池嘅手柄。呢兩樣嘢咧，其實係 Pocket 4係完全 compatible 嘅。DJI 咧就同我講，因為呢一代咧就加咗個燈仔咧，所以佢就換咗嗰個電池手柄。但係咧，若果你之前買咗 Pocket 3有嗰個電池手柄嘅話咧，你就可以用翻喺個 Pocket 4度嘅。咁而家睇下拍片嘅表現啦。咁首先就睇一條拍 vlog 嘅片啦。部機就係用全自動嘅模式啦。咁我揸住部 Pocket 4。拍嘅片咧就係 4K 30格，就用普通嘅 Color Profile。咁條片咧就非常之順啦，個 Gimbal 嘅穩定效果就非常之好。因為個 sensor 都有1寸同埋有個 F2 嘅大光圈啦，咁就有少少呢個淺景深嘅效果。咁呢啲咧其實就係 Pocket 3點解咁成功嘅原因。無論你係企喺度行或者跑啦，用自動模式拍咧，都可以拍到一啲畫質非常之唔錯嘅片。咁我就同 Pocket 3拍嘅片比較啦，其實出嚟個效果咧個差距真係唔係好大。Pocket 4嘅片咧睇落去就自然少少啦。你若果睇個天空嘅話咧，係比個 Pocket 3咧係好啲嘅。咁 DJI 咧就話呢個新嘅 sensor 咧就可以拍10bit D-Log，
咁你拍 4K 30格、60格嗰陣時咧，就可以去到14個 stops 嘅 dynamic range。咁呢個14個 stops 咧，其實真係唔錯，因為同 full frame 相機咧係差唔多嘅。而且你可能留意到我講嘅咧係 D-Log 而唔係 D-Log-M。咁 D-Log 咧就係可以支持到最大嘅 dynamic range，而 D-Log-M 咧雖然都唔錯，但係會差少少。咁點解有 D-Log 同埋 D-Log-M 咧？因為咧個 sensor 本身個 dynamic range 咧，若果唔係咁夠嘅話咧，用 D-Log 咧反而係會用唔盡呢個10 bit 嘅 bit depth。咁所以咧 DJI 嘅細機咧通常都係用 D-Log-M 啦，而佢嘅高階專業相機咧先會用到 D-Log 嘅。而 Pocket 4呢次用 D-Log 而唔係用 D-Log-M 咧，就代表 DJI 咧對呢個 sensor 咧就非常之有信心。咁我喺我自己屋企個花園度咧就拍咗呢條短片啦，就係用 log profile 啦，就未調色嘅，咁所以咧條片睇落去咧就會比較淡啲。咁呢個係一個非常之高對比嘅場景啦，因為有太陽喺度。咁你可以睇到 Pocket 4喺高光嗰個爆位嗰度咧就會少咗啲啲啦，但係咧個陰影位咧亦都多咗啲細節嘅。咁就證明 Pocket 4個 dynamic range 咧就真係比之前嘅 Pocket 3咧係有改進嘅。而就算我係用翻個 standard 嘅 color profile 啦，都可以睇到 Pocket 4咧喺處理呢個高光同埋陰暗位嘅地方咧都有改進嘅。所以整體嚟講咧 Pocket 4嘅 dynamic range 咧就真係有咗改進。但係你若果拍 log 嘅話咧，有一樣嘢就要注意下啦。部 Pocket 3拍 log 嗰陣時咧，最低嘅 ISO 咧就係50。但係部 Pocket 4咧最低嘅 ISO 咧就係400，所以若果你日頭拍片啦、拍 log 同埋你想用 ND filter 去控制嗰個 shutter speed 嘅話咧，咁 Pocket 4嘅話咧個 ND filter 咧就要強多3個 stop 左右啦。咁另外咧 Pocket 4已經係冇支援 HLG 㗎啦。其實 DJI 差唔多最新一代嘅所有相機咧都已經係冇支援 HLG 㗎啦。咁我自己拍片嘅話咧，我通常就會拍 log 啦，因為個 dynamic range 會多啲，咁我執片嗰陣時咧就比較多啲寬容度。咁同埋咧，我亦都會將個機身嘅 sharpness 同埋降噪嗰個設定咧就校到最低嘅。咁我執片嗰陣時咧，若果自己想加嘅話咧，咁我就自己加啦。咁當然啦，拍 log 嘅壞處咧就係你一定要執片啦，咁你一定要自己 color grade 條片啦。咁你若果唔想執片嘅話咧，個 Pocket 4咧都有6個唔同嘅底片色調你可以揀嘅，而且唔止咁喎，個底片色調嘅強度咧你都可以自己揀嘅。所以咧，你想條片嘅色調比較特別啦，或者想條片比較自然咧，都可以隨便你自己選擇。咁其實而家嘅機啦，日頭拍片影相咧個效果咧，大部分都唔錯嘅，係到夜晚黑咧先會睇到分別。大部分嘅細機啦，好似啲 action camera 啦，或者360嘅相機啦，都係靠電子防震。咁拍電子防震嘅話咧，就需要用一個快啲嘅快門速度，先可以得到個好嘅效果。咁快嘅快門速度咧，喺夜晚拍嗰陣時咧，咁就代表你要升高個 ISO 啦。咁對畫質方面咧就會有啲影響。但係 Pocket 4咧，因為佢自己有個 gimbal 啦，咁所以拍片嗰陣時咧就唔需要話提高呢個快門嘅速度。咁即係代表個 ISO 就可以低啲，所以夜晚拍片嘅質素咧就會比其他嘅細機嚟講咧就會更加好嘅。咁我同部 Pocket 3比較啦，驟眼睇起上嚟咧個差別就唔係好大。不過咧，睇下個陰影細節部分咧，部 Pocket 4咧就好好多。同埋當我塊面喺比較暗嘅地方咧，個 Pocket 4嘅表現咧都係好好多嘅。咁因為我哋平時出街都一定會帶手機㗎啦，咁我就諗啦，究竟部 Pocket 4同手機影出嚟嘅片咧個差別究竟有幾大啦？咁我首先就同我部 iPhone 16 Pro 嘅後邊主要嗰個鏡頭做個比較啦。咁比起上嚟咧，咁其實 iPhone 用佢嗰個主要嘅鏡頭拍出嚟嘅片咧，效果真係唔錯嘅。不過咧，個 iPhone 最大嘅問題咧就係防震啦。因為 iPhone 雖然本身話係有個 sensor 防震，但係實際睇起上嚟，佢都係好依賴呢個電子防震嘅。所以夜晚黑嗰陣時，當你行快啲或者跑嗰陣時咧，iPhone 影出嚟嘅片咧個效果就真係唔好掂。你睇到啲光嘅地方咧，真係 blur 得好緊要。個相機震得越緊要咧，個
個分別就越嚟越明顯。而 Pocket 4因為有個 gimbal 咧，就完全冇呢個問題。而當我將個 iPhone 轉咗去用前面自拍鏡頭影自拍嗰陣時咧，個分別就更加明顯。iPhone 拍出嚟嘅片咧，個 noise 就好大，同埋個畫質咧就真係差好多。而當我喐得快啲嗰陣時咧 ，iPhone 拍出嚟嘅片咧，基本上就係完全崩潰嘅。咁 Pocket 4有一個最誇張嘅新功能咧，就係拍片可以拍到 4K 240格。不過拍 4K 240格嗰陣時咧，就有少少 crop 啦，同埋你唔可以拍 D-Log，同埋個畫面咧係冇聲嘅，因為佢係拍慢動作嘅片。但係除咗咁之外咧，個畫質方面咧就非常之好，同佢普通拍出嚟嘅 4K 30格嘅片比下咧，基本上係冇乜分別嘅。咁我今年年初嗰陣時咧，其實就有幫 Fujifilm 拍一個佢算係全世界嘅一個 promotion campaign 啦。咁就幫佢拍咗幾條片啦。其中一條片咧有一個片段咧，我就想用好慢嘅快門嚟到拍呢個片。個快門速度咧，我係想慢過嗰個格數嘅。咁個問題就係市面上大部分嘅相機咧，都係唔可以俾你咁做嘅，所以為咗要達到呢個效果咧，我哋結果咧就變咗影相用慢快門影相連拍，跟住就將啲相連埋一齊，先變翻條片，我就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啦。不過就真係幾麻煩下。咁但係而家呢部 Pocket 4咧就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啦。你拍片嗰陣時咧，若果校手動模式咧，可以將個快門速度咧校到最慢咧係1/4秒嘅。若果你用呢個慢嘅快門速度啦，加上 gimbal 或者連埋 Pocket 4嘅一啲其他 feature， 譬如話 Active Track 咁啦，你就可以用你嘅創意拍出一啲用其他相機好難拍出嚟嘅效果。Pocket 4影相咧就有個新嘅 Super Photo 模式。拍1:1嘅相咧，就可以去到37個 megapixel。若果你拍16:9嘅相咧，都有33個 megapixel。咁就係比 Pocket 3咧係高出4倍嘅解像度。若果我將部 Pocket 3同 Pocket 4比較啦，若果唔用 Super Photo 模式，就用普通嘅模式嚟拍咧，兩部機拍出嚟嘅相咧就差唔多嘅啫。不過，當我部 Pocket 4用咗 Super Photo 模式嘅話咧，細節方面嘅表現咧就有好明顯嘅分別。咁呢兩張相咧就係用好低嘅 ISO 160嚟拍㗎啦。若果我將 ISO 升到800嘅話咧，個 Super Photo 模式咧都依然係有優勢嘅。咁當我將佢升到 ISO 1600嗰陣時咧，個差距咧就開始變細啦。Super Photo 模式嘅相咧都仲係好少少，不過咧個分別就唔係好大。咁所以咧，若果你日頭影相咧，呢個 Super Photo 模式咧就非常之好用。但係若果你夜晚影相要增加 ISO 嘅話咧，個效益咧就唔係好大啦。OK， 而家嚟測試下呢個 DJI Pocket 4嘅錄音收音效果啦。咁我而家咧就係用個 Pocket 4嘅內置麥克風嚟到錄音嘅。咁我覺得若果你想一個好簡單嘅即係 camera setup， 你就開機就可以錄嘅話咧，用內置麥克風嘅聲咧，其實收音大致上都 OK 嘅，喺大部分情況之下咧都可以收貨啦。不過咧，即係無論係乜嘢嘅相機都好啦，用內置嘅麥克風咧就有兩個最大嘅缺點。第一咧就係若果你錄嗰日咧係好大風咧，咁你會聽到啲聲咧就會有好多風聲，好大風聲，因為嗰個內置嘅麥克風咧就冇啲毛毛嚟到隔嗰個風聲啦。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咧，好似我而家咁咧，我就大概喺個Pocket 4前邊大概半米度啦。咁所以咧，你可以聽到嘅聲咧就都幾好嘅，應該幾清楚。但係若果我行遠啲啦，唔使行好遠嘅，好似而家咁，大概係3米度啦。咁你應該咧就我把聲應該就係冇咁清楚啦，因為我就離開嗰個相機同麥克風就比較遠啲。咁所以咧，我行翻近咧，咁我把聲就會清楚翻好多啦。咁當然啦，就有
解決嘅辦法嘅，咁就係用無線咪啦。咁呢部 Pocket 4咧就支援 DJI 嘅 Mic 2啦、Mic 3啦同埋 Mic Mini。咁所以咧，而家我就轉去用個 Mic 3嚟到錄音，咁就聽下把聲有咩唔同啦。OK， 我而家咧就轉咗用 DJI Mic 3嚟到錄音。咁若果你用個 DJI 嘅 mic 咧，就 set up 好簡單嘅啫。咁你第一次咧就可能要做個 pairing 啦。咁你 pairing 之後咧，下一次咧你只需要係即係開個咪咧，咁個咪就會自動同部機就會 connect 㗎啦。咁而且咧你係唔需要用任何嘅 receiver，咁就非常之簡單。你個咪同埋部相機咧就 OK 㗎啦。咁你開咗之後咧，大概幾秒鐘咧就會自動 connect，咁就非常之簡單方便咁用啦。咁你聽下而家嘅聲同之前比，感覺上有冇咩唔同咧？咁而家聲咧應該係比之前咧就好好多嘅，因為點都係有一個wireless 嘅咪啦，咁喺我身上邊啦。咁我而家咧仲係將嗰個有個毛毛，即係跟機嗰個毛毛用嚟擋風嘅毛毛咧，就裝咗喺個咪上邊。咁另外一個好處咧，用個 wireless 咪咧，就係咧你可以行遠啲，你行幾遠都得。好似我而家咁啦，大概係5米度啦。我把聲咧應該係同之前喺個咪前邊咧係完全冇分別嘅，即係個大細聲啊，同埋我把聲嗰個 quality 咧應該係完全冇分別嘅。如果我想要嘅話咧，我可以行100米或者更遠咧，把聲都應該係完全一樣嘅。咁呢個咧就係用個無線咪其中一個最大嘅好處啦。咁用呢個無線咪咧，另外一個好處咧就係你可以 set up 部機咧，就係要去將嗰個無線咪啦，同埋內置嘅咪嘅聲咧都錄落嚟，就錄喺個唔同嘅 audio channel 嗰度。無線咪咧就錄我把聲啦，咁個機嗰個 built-in microphone 咧，內置 microphone 咧就錄嗰個環境嘅聲。咁所以咧，你之後去 edit 嗰個片嗰陣時咧，你就可以校嗰個內置 microphone 嗰個聲咧，可以校高啲啦。若果你想啲人即係個觀眾聽到嗰個環境嘅聲多啲，你想將現場嘅氣氛增加啲咧，你可以將個 built-in microphone 錄出嚟嘅音軌咧就較高啲啦。或者你若果唔想即係啲人聽到太多嘅背景聲咧，你可以將嗰個音軌就完全係唔用啦，咁都得嘅。咁呢一個咧，亦都係另外一個用 Pocket 4用無線咪你可以做嘅一種功能，係我覺得係好有用嘅。咁部 Pocket 4嘅電池咧，而家就係1545個 mAh 啦，係內置，你唔可以自己換嘅。電池嘅容量咧就比 Pocket 3咧就大咗19%。咁我平時比較隨便咁用下嘅話咧，就可以用到成日嘅。不過若果你係會拍好多片嘅話咧，咁就最好帶住一個 USB 嘅充電器啦。咁另外咧，其實你可以用翻 Pocket 3嗰個 battery grip 喺個 Pocket 4上邊都得嘅。不過咧，呢個配件咧你要分開買，因為個 Pocket 4嘅 Creator Combo 咧就冇包埋嘅。咁我亦都做一個測試啦，將部 Pocket 3同埋 Pocket 4嚟拍 4K 30格嘅片，部 Pocket 3咧就拍到135分鐘，咁就冇電啦。其實都唔錯噶啦。不過咧，部 Pocket 4咧居然可以拍到201分鐘先冇電，咁呢一樣嘢咧就絕對係有啲驚喜啦。咁我做呢個測試嗰陣時咧，我間房咧就大概係24度左右啦，就唔係話好熱，不過亦都唔係冬天。咁我拍完呢個200分鐘嗰陣時咧，我就度下嗰個機身嘅溫度啦。個機身咧只不過係43度左右，咁就絕對唔算熱嘅。咁當然啦，若果你係拍 4K 60格或者 4K 120格咧，部機就會比較熱得快啲啦。不過我喺過去呢幾個月用啦，就算我係比較熱嘅天啊，喺個太陽底下用咧，部機雖然話有陣時摸起上嚟咧就覺得有啲暖暖地、熱熱地啦，但係咧並未有真正嘅過熱問題出現。我用咗呢部 Pocket 4咧都有一段時間啦，有好多嘢咧我好中意，但係咧都發現有一啲地方有啲限制嘅。
咁先講好嘅嘢啦，上個月咧就去咗紐西蘭嘅南島幾日啦，就幫我自己嘅 channel 拍幾條片啦。咁我平時拍片咧就會帶我嘅 full frame 相機啦，通常就帶 Panasonic 嘅 S5 II 或者 S9 啦。但係呢次咧我淨係帶咗 Pocket 4，咁就非常之方便，因為所有嘅設備咧就係放喺一個細細嘅袋咧就搞掂晒啦。咁因為我去嗰幾日咧個天氣就非常好啦，日日都大晴天，所以拍嘅片咧個反差對比咧都非常之大。但係因為我拍 D-Log 啦，個 dynamic range 咧就非常之廣，所以得出嚟嘅效果咧係好滿意嘅。咁因為我自己一條友拍片啦，咁有好多嘅片咧我就用咗個 Active Track 嚟到 track 住我啦。咁呢個功能咧就非常之有用嘅。咁我其中一條片咧，咁我就想將部相機咧就裝喺個車嘅唔同地方，就拍一啲 B-roll 啦。若果我平時用 full frame 相機嚟到拍呢啲片嘅話咧，咁我就要用一個比較大嘅 rig 啦，要用幾個 suction cup 啦。不過呢次因為用 Pocket 4，所以咧我淨係需要帶一個 suction cup 同埋一支細細嘅 Magic Arm 咧就夠晒用噶啦。而且因為成個 setup 咧好細下，所以咧我係可以將佢裝喺好多唔同嘅地方啦，裝喺個玻璃度啊，裝喺個門度啊，裝喺個車尾度啊，完全冇問題嘅。另外咧，我亦都用 DJI 個 Mimo App 啦，咁我就可以喺車裏邊無線咁 connect 同埋控制嗰個 Pocket 4。可以喺車裏邊預覽個畫面啦，同埋校個角度啦，就非常之容易，非常之快嘅。而當我想拍一啲 vlog 嘅片段咧，亦都非常之方便嘅，因為首先我可以用個 DJI Mic 3啦，佢就自己會連接嗰個 Pocket 4，又唔需要用額外嘅接收器啦。而且因為部機係好輕巧，唔係好重，所以咧就算我揸住係咁行係咁影嘅話咧，隻手都唔多會攰嘅。咁另外，我之前同屋企人去旅行嗰陣時咧，亦都拍咗好多唔同嘅 4K 240格嘅片。咁嗰啲片咧就冇乜特別嘅，不過咧就玩得好開心。咁講下部機嘅缺點或者限制啦。首先，當你想直拍一啲 vertical video 嗰陣時咧，部機咧依然係靠 crop 個 sensor 嚟到影相，而唔係靠 gimbal 嚟轉直部相機。咁個問題咧就係你打直 crop 嗰陣時咧，用個 sensor 咧就用少咗啲地方，同埋個角度咧就會變得比較窄噶啦。咁呢個係唔係大問題咧？其實都唔係話大問題嘅。不過而家越嚟越多人係拍打直嘅片啦，所以咧我就真係好希望個 gimbal 本身咧可以轉到打直，咁嘅話咧就唔需要話 crop 多啲個 sensor。或者咧，其實 DJI 若果用佢喺 Osmo 360嗰個正方形嘅 sensor 咧，都一樣好嘅，因為咧係正方形咧，所以你打橫 crop 或者打直 crop 咧就唔會影響到個畫面。咁第二樣咧就係 Pocket 4咧，依然係冇防水、防雨、防塵嘅功能。咁雖然話嗰個 micro SD 卡咧就多咗個冚，咁就好少少啦。但係其他地方咧，我相信係冇改善到嘅，所以若果落雨啊、落雪嘅話咧，咁你就小心啲啦，因為部機咧係冇呢個防雨防塵嘅功能嘅。咁另外一樣啦，就唔可以話係缺點嘅，或者係一個我想要嘅 wish list 啦。我希望下一代呢部機咧就可以有一個真正嘅光學嘅 zoom 啦，因為而家嘅話咧，你若果用嗰個廣角鏡嘅 adapter 啦，同埋用嗰個 digital zoom 咧，其實你都可以由15mm 去到80mm 嘅等效焦距，其實都 OK 嘅。不過咧，你要用嗰個廣角鏡嘅 adapter 啦，咁你用咗嗰個 adapter 嗰陣時咧，又用唔到其他 filter 啦，同埋喺 Tele 嗰邊咧，你要用到4倍嘅 digital zoom 先去到80mm。咁我就希望下一代可以有個光學對焦啦，就可以廣角唔需要用 adapter 啦，同埋 Tele 咧可以去到長少少嘅。咁嚟翻一個最後嘅總結啦。咁我一開始聽到呢部機嗰陣時咧，我就希望呢部機有啲好大嘅轉變，因為當時 Pocket 2去到 Pocket 3咧，就真係有一啲好大嘅轉變。咁相比之下咧，呢次 Pocket 3到 Pocket 4嘅改變咧就冇咁大啦。Pocket 3嘅成功咧，其實就唔係因為佢有咩地方特別強，而係因為佢嘅設計係非常之平衡。而家呢一部 Pocket 4咧，亦都係可以繼承到呢個非常好嘅平衡。
但係咧性能方面咧亦都係有改進嘅，操控方面咧亦都係變好咗啦。但係同一時間就冇話增加啲咩大嘅缺點。若果你而家用緊部 Pocket 3咧，到底要唔要升級咧？就真係比較難搞啦。若果你升級咧，好處就係你嘅所有嗰啲配件咧都好容易可以用翻喺部 Pocket 4度。但係咧，其實 Pocket 3咧到今日咧依然係一部非常之好嘅相機，喺各方面嘅表現咧，就算而家2026年咧，亦都係冇乜問題嘅。我覺得對大部分人嚟講咧，用部 Pocket 3咧，其實都已經夠晒㗎啦。最大嘅原因係 upgrade 咧，其實真係要嘥好多錢嘅，咁值唔值得咧？你就真係要諗下啦。但係另一方面，若果你係我唔理咁多，我就係想要部最正最好嘅相機，或者你之前想買部 Pocket 3，想買咗好耐，但係都一直未有買嘅話咧，咁嘅話咧，呢部 Pocket 4咧應該係會非常之吸引嘅。咁好多謝大家收睇呢條片啦。若果覺得呢條片都算唔錯嘅話咧，麻煩你哋俾個 like 啦，留個言啦，或者 share 俾你哋啲朋友。最緊要當然係 subscribe 我哋呢個 channel 啦，咁就會俾我哋多啲鼓勵，我哋就會拍多一啲類似嘅片同大家分享。咁好啦，下次同大家再見啦，拜拜。